冇，暫時冇，唔使理會，唔使理會，食完奶奶先，食完奶奶先。OK， 你媽咪出嚟就食奶奶，飲奶奶。耳仔都有啲黑毛毛，有啲咩？黑毛毛咯，毛鞋咁咯，膊頭又有，耳仔又有，頭髮黑掹掹啲頭髮，貓又剪晒你先至長得濃毛。係啊，哎呦慘咗。我剪咗佢先咧。要剃啊？咁慘啊？欺凌係咪？你哋都冇。冇咪由得佢咯，唉。自己都。你係咪好眼瞓啫？你唔使食㗎啦，你係咪12點食㗎？係啩12點食奶啦，而家哇過咗成10分鐘啦，你都唔起身。要叫起身㗎啦。不過唔係我睇9點幾出嚟。9點幾出嚟，佢應該冇9點半都未食嘅。哦，你唔使啦，慢慢。又冇濕到，個尿片冇濕到。總之 within 4個鐘頭一定要叫佢起身食嘢咯。我死啊！唔會餓死嘅，肚餓會嗌㗎嘛嗬，叻女嚟㗎嘛。呢嚿嘢似咩㗎？呢嚿嘢係似 BB 仔。得表情嘅，睇睇嗰啫。唔似女仔嘅，唔似女仔嘅，醜怪樣，唔似女仔嘅。似爸爸咯，醜怪樣啊！唔好話人醜怪啦，第時會靚女㗎嘛嗬。醜怪而家係醜怪啊！醜怪啊！似爸爸咪靚仔。醜怪啊！要瞓覺啊！爸爸話人醜怪都有㗎。瞓覺就媽咪嘆世界啦！睇下個耳仔先，耳仔似邊個咧？耳仔似耳仔，耳珠，耳珠唔夠大喎，唔似貓貓喎。好，繼續睇下。呢個有冇用㗎？眼呢？眼單眼皮薄依依，咪似爸爸啦。個嘴啲人話似貓貓喎。個嘴有粒珠，嗌交唔瞓書。咁犀利。